你確認咗付款未啊？係啊，你確認咗先啦，好唔好啊？點解嘅？唔係咁落車俾錢啊嘛，因為佢不我日嬲都日都係當日撳喎，咁你冇遲到喎。唔係咁，我未車過，我冇車過你噶嘛。你而家撳咪，你而家撳咪得咯。點解會咁嘅？唔係不嬲都係落車就俾錢㗎唔係啦。我次次唔使人哋講喎。唔係，因為冇辦法啦，因為我俾人走過數啊，所以唔好意思啊。你講款咗俾錢先啦。係啊。唔好接滴滴。唔係唔關滴滴事啊，你落車要俾錢㗎嘛。唔係啊，我不嬲唔係唔緊要，唔緊要，當日俾㗎唔緊要，因為即刻俾㗎。你又唔識我，我又唔識你，咁落車俾錢就呢個係大家都要做嘅嘢嚟嘅，啱唔啱先？咁我 call 車係咁㗎咯。唔係 call 車係咁樣㗎，你睇 call 車翻。係咁㗎，你係咪未用慣滴滴啊？唔係你唔好啦，你俾咗錢先啦。你講到我好似我會走你做咁。我哋俾咗錢先啦，好唔好啊？我而家咪俾緊咯。咁你俾咗先啦，我未收到㗎嘛。我落車俾錢就緊㗎啦。咁你走一條數，我邊度揾你啊？你揾滴滴咯。黐線㗎，揾滴滴啊，滴滴唔睬我因為㗎。你係 call 滴滴啊嘛，滴滴我不嬲當日俾就得㗎啦。唔係啊，你唔好同我講呢樣嘢啦。你唔係我熟客，我唔知你係咩人，你都唔知我係咩人。落車俾錢係踏的士，係呢個係香港一路以嚟都係咁樣樣嘅。你唔好同我講話咩，我當日俾。